你每日返工開會講 deadline，你以為你係邊個？你可能話我係某某公司嘅 manager，今年40零歲，但我同你講呢啲全部都係垃圾。歡迎嚟到讀書日誌。今日我要同你分享呢本書《曼尼先生》。書入面嘅主角諾曼尼死咗之後，遇到多曼尼先生，佢想介紹自己做 IT。45歲，結果多曼尼先生叫佢收聲。死人唔介紹職業，我哋只係講死結。咩係死結？就係點解你今日搞成咁？點解你今日咁焦慮？主角嘅死結就係錢，佢因為錢而死。你可能會覺得，喂，我未死喎，但你有冇發現其實每日喺度為咗錢慢慢死緊？你嘅死結可能係卡數，可能係一份你想辭職但唔敢辭嘅工，或者係一種我永遠都唔夠錢嘅恐懼。書入面個 core idea 咁講，你要解決你嘅問題，就係要先去面對佢。要畢業先可以重新開始，你就得去拆解呢啲死結。如果你而家覺得透唔到氣，如果你覺得被錢困住，嗰個就係你嘅死結。你唔好再同我講你份工有幾勁，你話俾我聽你個死結喺邊。我哋今日就要開始拆解佢。3個行動建議：寫出你嘅死結，唔好寫職業。今日攞張紙寫低，如果你今日玩完，你最大嘅金錢遺憾係乜？係冇存款，定係買咗唔應該買嘅嘢？認清佢先可以對付佢。2. 停低報數式人生，停止用職位、人工嚟定義自己嘅價值，試下用我解決咗咩問題嚟到衡量你今日過得點。3. 揾一個理財戰友。書入面講要幫人解結先可以自救，揾個朋友互相睇住大家嘅支出。當你幫人哋理清財務嘅時候，你自己嘅思維都變得清晰。記住，人生唔係用嚟死守個結嘅，係用嚟畢業嘅。如果你鍾意今日呢集讀書日誌，記得 subscribe 同 share 俾嗰個每日都話好大壓力嘅朋友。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